今日陳隊長嘅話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珠海橫琴自貿區嘅呢邊嘅一個新盤啦，真係腰斬價，單價嘅話咧，26,000蚊一平方嘅，帶埋精裝修，仲係現樓嚟嘅。大家都知道啦，橫琴嘅樓價嘅話咧，都去到4-5萬蚊一平方嘅。今日睇翻呢個嘅話咧，26,000蚊就可以入手噶啦，就係我哋呢個科學城嘅琴澳灣呢度嘅，仲係我哋嘅國企去開發嘅吓，質量一定有保證嘅吓。咁我哋科學城嘅話咧，佔地面積嘅話咧係有383萬平方嘅，非常之大一個大城嚟嘅。可以望翻琴澳灣呢個，咁佢嘅話咧只有6棟樓嘅話咧係攞出嚟買嘅吓，純住宅嚟嘅。咁佢呢個嘅話咧係非常之稀缺嘅。咁而家買緊嘅話咧就係呢邊嘅2棟啦，同埋4棟呢邊嘅，樓下嘅話咧就係10萬平方嘅商業體嚟嘅。1、2、3樓就係我哋嘅商業體嚟嘅，空中花園嚟嘅，就整喺個3樓啊呢上邊呢度嘅，所以咧樓下嘅話咧商業配套咧十分完善噶啦，同埋而家買緊嘅戶型嘅話咧有94平方，同埋我哋嘅99平方嘅2房到3房嘅，6樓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江邊啦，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十里花廊呢邊嘅。呢邊嘅環境嘅話咧非常之靚仔噶吓，同埋嘅話咧一路落去嘅話咧。全長嘅話咧係有14公里咁長啊，咁嗰邊嘅話咧就有個我哋嘅濕地公園嘅，講緊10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珠海長林呢邊嘅，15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關口啦，同埋可以去到我哋珠海機場呢邊嘅，無論係配套啦同埋交通嘅話咧，亦都係十分方便嘅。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我哋嘅實體樓先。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94平方嘅先，咁佢嘅話咧係做翻2房2衛嘅單位，咁呢個門智能密碼鎖都係高樓標準，落到嚟呢度嘅話咧就餐廳位置啦，擺住4人餐位嘅，咁再可以睇翻我哋嘅廚房啦，一字排開嘅兩邊式嘅一個廚房吊櫃啦，呢啲全部整好俾你，油煙機啦、灶台呢啲都有埋嘅哈。咁出到呢度嘅話咧就生活露台嚟嘅，到時候咧就擺洗衣機、晾衣服喺呢邊，完全冇問題嘅。望出去嘅話，呢個景觀視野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樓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十里花廊嚟噶啦，係啦。咁而家嘅話咧再出翻嚟睇翻我哋呢邊先，咁佢餐客廳一睇嘅話咧，開間咧就去到3.2米嘅。亦都係比較闊嘅啦。咁再出翻來我哋呢個露台呢度，哇，望出呢個視野景觀咧，亦都係比較靚仔嘅啦。咁樓下嘅話咧，我哋咧係樓下咧就係商場嚟嘅，佢嘅話咧有3層嘅商場啦。3樓以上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花園嚟噶，可以睇翻。哇，呢邊嘅話咧都係寫字樓啦，同埋呢個人才公寓嚟噶哈。咁就可以望翻嚟睇翻呢個房先。都係可以講係一個套房嚟嘅，呢個嘅話咧就洗手間嚟噶啦，入邊嘅嘢咧全部都係整好咗俾你嘅。咁再過嚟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咁佢係整咗一個榻米嘅一個設計嘅，即相當於嘅話咧呢個咧又係一個套房嚟嘅。咁佢嘅話咧亦都係一個飛機戶型啊，呢個嘅話咧就主人房，呢邊嘅話咧就整咗一個衣櫃嘅，就細咗少少啲，但係都夠用噶啦。咁同埋呢度嘅話咧洗手間嘅嘢咧齊全嘅哈。咁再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擺床嘅位置啦，擺2.8米大床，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呢個飄窗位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係啦。咁呢層單位嘅話咧就94平方嘅，講緊單價嘅話咧都係26,000蚊，帶埋精裝修，仲係整現樓嚟嘅，係啦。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250萬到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嘅啦。咁我而家嘅話咧去睇翻呢個99平方嘅大嘅單位。咁而家嘅話咧就過到我哋嘅99平方呢個單位嘅啦，咁佢嘅話咧係3房2衛嘅單位吓，咁而家嘅話咧可以望翻出去，哇，呢個視野景觀非常之靚仔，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嘅，仲可以望住我哋嘅十里花海嘅，再睇翻入門呢度嘅話咧就有個玄關位置嘅吓，呢個門智能密碼鎖都係高樓標準，再可以睇翻入邊廚房嘅話咧一字排開嘅，入邊嘅5件套咧都係齊全嘅。眼見所得，同埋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到時候嘅話咧擺住洗衣機擺拖擺都 OK 嘅哈。呢個嘅話咧係一個橫廳設計嘅，咁再過嚟嘅話咧就我哋公共洗手間嚟嘅，入邊嘅嘢配備齊全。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呢個兒童房先，落到嚟呢個兒童房嘅話咧都足夠大噶啦，整咗一個榻米設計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整咗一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亦整咗一個榻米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露台嘅。咁望出去嘅話咧，哇！呢個視野亦都係靚噶啦，望住樓下嗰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十里
花廊嘅咁樓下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商場啦，可以睇翻二三樓嗰啲咧就商場嚟嘅，有10萬平方嘅主題商業非常之靚仔。咁最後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嘅主人套房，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啦，望住我哋呢個紅灣國際碼頭嘅就可以睇翻呢度嘅話咧就公共洗手間啦，入邊嘅嘢嘅話咧全部都係齊全俾你嘅咁同埋嘅話咧樓下嘅商業配套啦都有10萬平方噶啦。足夠噶啦橫琴最大嘅商場咧就係呢度噶啦，同埋嘅話咧講緊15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過到我哋澳門呢邊噶啦，亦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講緊呢套單位嘅話咧99平方嘅，講緊總價落來嘅話咧都係260萬咧就可以立低噶啦。如果你對呢層樓有興趣嘅，可以 call 抽仔實地睇樓嘅。